喺英國翻嚟睇呢部電影嘅，咁我覺得真係好熱血、好勵志，亦都我又想問一問你哋兩位之前準備呢個滑水嘅時候，去練習係用咗幾多時間咧？同埋去準備呢個角色嘅時候，有冇話佢除咗滑水之外，有咩即係去呢個角色嘅嘢有咩心態或者心理上有咩準備咧？收到。我先啊。其實我就係比較新手啦，即係同 Rancy 唔同，因為 Rancy 本身都即係有接觸過 wake surf 啦。咁我就係完全係用咗大概我諗係依家係幾多年啊？26啊。我諗係2024年嘅8月開始做第一次訓練，咁係去到2025年嘅3月先拍嘅，咁所以大家就會一有時間就即刻約教練去出海去玩呢個 wake surf 啦，因為都有即係雖然我喺入邊都唔係特別叻啦，咁但係後尾都要做一個叫 air jump 嘅一個水上嘅一個 skills， 咁所以去到嗰個位嘅時候就即係前後就訓練咗呢一個時間咯。咁點樣代入呢個角色咧？我就覺得其實阿川咧係一個係幾似現實生活中嘅一個人啊，即係好似有啲廢話啦。咁就係點解咧？就因為咧有時有啲角色咧其實係會好從一而終，為咗一個目標係追到底㗎嘛。咁但係我覺得阿川係唔係嘅，佢直情係一個長頭草啦。咁亦都係即係見到一啲某些事情嘅時候，就覺得自己好正義，就即刻做一啲行為出嚟，就去攻擊人哋啊，跟住發覺自己錯咗之後，跟住又平反啊，咁平反完之後就同阿 Rancy 兩個一齊去護航啊。咁我覺得佢係一個幾行動派嘅人嚟嘅，咁同埋佢做任何嘢都係幾直接直接做咯。咁所以我覺得係幾欣賞佢嘅，即係佢冇任何一個考慮，因為通常我哋會考慮好多㗎嘛。Rancy 你咧？係啦，我有玩開幾年，但係因為始終戲入邊係一個教練，咁我自己係有啲聲虛嘅，即係覺得哇個距離好似有啲遠。咁嗰陣時拍完 UFO 嚟嘅咪我就即刻要練水。咁嗰陣時練水嘅時候，我記得係新年之後，啲水係非常之凍。係凍到我哋成日都喺度掙扎，要唔要落水咁樣。咁我記得嗰陣時同埋 G 我哋3個一齊練嘅時候，我估距離拍攝期間可能有2個月左右，我哋盡量練。咁其實到 roll 機嘅時候咧，因為每次落水可能得一個人嘅啫嘛，咁我哋就會喺另一架船度練咯，即係可能呢邊拍緊阿生，咁我同阿 G 喺嗰邊練，即係會不斷 loop 咁樣，即係想盡量。真係盡做咯，因為亦都知道係有一定嘅距離，咁所以係好感謝我哋嘅教練團隊，即係佢哋真係分分秒秒都陪住我哋咁樣。咁另外亦都後邊有一班好厲害嘅真正 wake surf 嘅運動員，咁有一啲部分佢都有幫我哋拍攝嘅咁樣，咁所以就係大致上就係咁。多謝。多謝先。咁我哋第2份嘅問題咧就會得我哋嘅電影傳記錄一本咧，我哋電影嘅書啊，咁呢本書都好珍貴啊，要由2位嘅親筆簽名，咁亦都交俾2位幫我哋揀個觀眾，好嘛？仲有問題想問，定係我哋問佢哋問題？好，佢哋問先。佢哋問先。好，3、2、1。係綠色衫尾3行嗰位男士。好黃綠色喎，今日。係啊。唔答你啊！係啊，你答我，尷尬。OK。拍咗幾多人？sorry， 太精警嘅問題，我聽唔到。拍咗幾多人？總共拍咗幾多人？拍咗幾日？你又問得好好喎！我哋真係唔知啊嘛。我又真係唔記得。廿5組啊！廿5組嘅。係。根據呢個消息透露，但係我哋有你有冇？我因為咧拍完之後我睇咗 first cut，咁嗰陣時我隻腳好翻啦，咁我就有問劇組俾翻套衫我，可唔可以借俾我？我想自己出海再拍多1轉。咁佢頭先應該有啲鏡頭係用咗我哋12月補嘅鏡頭，但係嗰度都係出多咗1日嘅啫。即係26組。我嗰種冇錢收。
廿五組，係都係廿五。 OK 好 Thank you， 多謝呢位觀眾嘅問題。咁點解我哋頭先話唔好由你哋問住咧？因為我知道呢一場咧有啲驚喜嘅，係我阿哋生準備有驚喜俾你。係啊，交俾 Jack 係要變翻個通先，因為咧咁啊好開心見到大家啦。咁小弟咧，最近咧就喺一啲好開心嘅一個夾公仔嘅地方，咁嚟到燒戰利品喎。咁啊好簡單嘅啫，我哋只要咧其實係答到以下嘅問題咧，就已經得到公仔一隻嘅。你俾我啦，你俾我係。好嘅，有。3隻 ，OK， 好，咁我依家問個問題好簡單嘅啫。第一個問題就係《浪花男女》入邊，究竟有幾多個角色？喂，咁你都舉手好，我俾你答係。係個白色衫嗰位女士係戴眼鏡嘅係你，係 hi。係。好多個角色啱啊，係好多，因為實在太開心。咁你又想要邊一隻公仔啦？我哋有企鵝仔啦，呢個粉紅色衫嘅女士，仲有一個冇嘴嘅貓。學生嘅，係我哋唔可以講名。呢個，哦耶，多謝。我都唔知阿新有驚喜，同埋啲問題好有質素。我而家唔知問咩好啦。多謝 ，hello。好，我哋而家接時間去到第二條啦。 OK， 收到。係咪要認真啲啊？頭先都。唔得咁，即係女士要問一條嘅係。我哋呢部電影嘅孫曼同阿 Jo 嘅隱藏高手喺戲裏面叫咩名？教練啊，我同阿 Jo 嘅隱藏高手教練，戲裏面叫咩名？好，我哋放低手先，放低手先，放低手先，放低手先。對唔住，我呢邊有啲眼神攻擊。算佬啊！多謝你，想要冇嘴貓定係要OK。冇嘴貓。Thank you， 好，去到我哋第3條嘅時間啦。係第3條嘅時間啦。咁啊好簡單嘅啫呢條問題。係歌詞係啦，咁啊後尾咧片尾曲咧嗰首歌咧其實叫《浪花》，係我唱嘅，好開心啦。咁啊大家即係雖然都冇乜留意，但係我又想問下，大家有冇留意到其中一粒字嘅歌詞咧？一粒字啫。好，3、2、1，係嗰位女士。係浪字，浪字係有嘅，有啊，恭喜你啊！好你 Thank you， 我哋專業隻企鵝，多謝。呢個時間亦都交俾兩位演員咧，仲幫我哋為電影咧呼籲下啦，同埋我哋喺優先場嘅時間嚟嘅，暫時都係。我哋嘅電影而家係優先場階段，都見到好多人入嚟睇，所以好多謝你哋。但係我哋嘅電影咧將會喺8月27號上映啦，所以希望大家到時多多支持，就入場睇多次嗰個 Enroll 啦。點解佢專登要襲擊我？咁啊，希望大家到時幫我平一平反，多謝。我嘅呼籲啦，我就覺得浪花男女咧，其實係一個好青春啦，同埋係一個好啱你啊！勵志嘅勵志，多謝你。因為我覺得真係勵志嘅，因為我覺得首先好多謝導演啦，因為我會覺得佢揀一個咁難嘅運動去拍，即係你諗下咁多個運動可以喺陸地拍嘅，硬係要揀喺個水度。咁喺個水都唔緊要啦，仲要揀個海喎。咁啊海就充滿一個變數嘛。咁即係所以係好多謝所有幕後啊嘅工作人員嘅咁辛苦嘅同我哋一齊去拼搏呢套電影啦。咁雖然有可能有好多唔同嘅即係 skills 係未去到一個好極致嘅階段，但係我覺得係大家都係想呈現呢個運動啦，同埋係一個好正、好熱血嘅一個電影嘅感覺啦。因為我哋有可能有新手喺入邊，亦都有一啲老手喺入邊啦。咁講下啫。喂，點解我撳住隻耳？因為回音好大啊！我聽到自己講嘢啦，我唔知自己講咩。咁
咁啊去到嗰、個完啦，好多謝。希望大家中意落花男女，跟住同埋好多謝大家喺週末都入場支持 ，thank you 辛苦。希望大家多數咧，我哋嘅社交平台啦，幫我哋宣傳下我哋快啲上出嚟上啦。最後不如等兩位去到中間十字路口嘅地方幫我哋影張大合照，好唔好？社交平台咩用？社交咩嘢？社交平台係乜嘢？我哋交俾我哋嘅演員幫我哋答翻，好唔好啊？好簡單嘅，兩位嘅社交平台一定要聽啦，係咪？最緊要咧，我哋演嘅社交平台就係我哋英文嘅戲名啦，好容易揾嘅啫 IG。多謝大家 ，thank you。就係 Wake Up Lover 係咪？冇錯。冇錯。OK。咁我哋入場嘅時候咧，大家係咪得到一把扇啊？不如同我哋一齊舉埋一齊影張大合照。我哋坐